大家好，大家早晨啊！今就係2026年嘅1月1號啦。咁啊，帶隻 Submariner 揀金啦，又係啦。咁呢就喺邊度呢？就喺呢個東岸公園嗰度啦，行下啦。咁啊，順手睇下環境啦。咁啊，話實都自己住喺呢個叫做太古嗰邊啊。咁啊，順手望下啦。咁就都好多人嘅，係啦。好多人喺度行啦，都 OK 嘅，地方都暫時可以接受到，唔算太多人。可能琴晚啲人倒數完之後啦，咁啊都 OK 嘅，喺度吹下風。今日個天氣都幾正，天朗氣清。希望大家2026年事事順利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好啦，陣間又去出下，咁啊。今日帶住隻十仔揀金先啦，係咯，好啦，拜拜。